That's it. Keep it coming like that. Now accelerate hard, really hard. 咁多年嚟咧，如果講海外試車咧 ，Land Rover 係一定令我最忐忑不安嗰種嚟嘅，因為佢哋嘅試車路線一路都唔係好公開得好多嘅。到你直至聽完個 briefing， 大概有少少印象啦。嗱，今次嚟到杜拜咧，就係試我前邊呢一架130 Defender。咁講到明係130，其實就係長車身嘅版本。我唔講長軸佢，因為佢軸佢冇長度嘅。咁主要係後邊嗰度咧加長咗340mm， 咁就令到後排咧可以坐多3個人。咁個價錢好似未定嘅，大概160萬左右啦。頭先廠方嘅工程師啊，成個活動嘅總監都講咗，今日嘅路線咧就係入沙漠就玩沙丘。嗱，你見佢哋有晒所有裝備，有鏟啊，有嗰啲即係喺沙地上面防止你塞咗喺裏邊可以捲翻你出嚟嗰啲板啊，有個後備油缸啊，有條梯啊，有個後備胎啊。首先就係跟住成個車隊行一段路先，咁跟住去到某個沙丘咧，就會佢帶你行一轉，等你熟悉下沙丘嘅揸法，因為沙丘嘅揸法真係有啲少少特別。咁當然頭先個導師就講話，其實好簡單咧，當溜冰咁，我唔識溜冰嘅。跟住咧就係俾你自己喺沙丘度衝嚟衝去啦。咁啊我揸過沙丘嘅，但係佢講到個沙丘係你前所未見過咁高嘅，成埲牆咁高咁就試下先，幾刺激今日。揸咗1個鐘頭多啲啦，其實就入咗嚟沙漠㗎啦。放架車出去之餘，都唔好等佢放到好遠，因為你慢慢要攞翻架車嘅 traction 翻嚟，最好就跟翻前邊嗰個 track。有時啲沙丘會帶咗你去另外一邊嘅。哇！又睇唔到路。沙真係幾好玩嘅，有啲係冰面揸車嘅感覺嘅，真係。呢頭先見到白色嗰部就有少少 stuck 咗喺側邊，要啲工作人員幫手指示佢褪翻出嚟咯。你見我不停喐唐太咧，其實我係順住架車想行去邊邊，我俾翻佢行去嗰邊。但係我有少少回翻，因為佢越行越斜嘅時候，可能會陷入一啲好遠嘅沙裏邊。咁我慢慢將佢帶翻出嚟。其實架車肯唔肯行翻出嚟，你知嘅。車就係咁奇怪嘅，即係唔會話完全冇 message 俾你嘅。就算喺越野嘅時候都有嘅。呢段好似係小學生階段嘅沙丘適應期。130嘅誕生咧，其實就係一啲 aftermarket 嘅細廠自己改出嚟嘅，因為佢覺得 Defender 嗰陣時個車廂太細啦，即係既然佢係一部咁好嘅 workhorse 咧，冇可能唔載得嘢，唔載得人，咁就後期就有啲車廠就改到佢係個軸距長啲啊，車身長啲啊，有啲係加到好似一個 pickup 咁嘅樣嘅，即係好似個拖架咁。後來車廠都做130呢一個長車身嘅版本啦。嗱，我講多次，佢係長車身唔係長軸距，因為110又好130又好，個軸距都係一樣嘅。咁即係其實突咗出嚟嘅咧，就係車尾嗰部分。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啦，就係車身一定重咗，仲有一個好關鍵嘅就係幾影響 Land Rover 呢個牌子嘅元素，就係你長咗個車尾，其實車尾嘅 departure angle 咧就會有改變㗎啦。咁正常嚟講咧，110嗰個 departure angle 咧有成40度嘅，即係你選用 off-road mode 嘅時候，即係升高啲嘅車身啦。130咧就係剩翻28.5嘅，但係廠方都強調啦，28.5咧比佢哋嘅對手，譬如 Land Cruiser 啊、日產嗰啲啊，平均都係大概26左右嘅。所以就算相對110嚟講，130嗰後邊嘅 departure angle 係細咗，但係依然比起對手係高嘅，即係容易啲離開一啲斜嘅位嘅，就唔會棘住個車尾嘅。咁頭先沙丘當然試唔到啦，因為沙丘就算你棘住，其實拖一拖都拖得喐嘅，咁唔好拖甩個沙板就得噶啦。咁另外車重啦，就係重咗大概160幾公斤度啦。
咁當然我啲加速嗰啲數字都會慢咗少少，但係唔係想象中慢得咁多，0至100爭0點幾秒嘅啫。咁但係都冇相干啦。其實今次亦都唔係試呢樣嘢，反正130又好，110又好，90都好。咁啱撞正疫情，咁所以我哋係冇參加過廠方任何喺海外嘅嗰啲越野嘅試車活動嘅。今次正好體驗下新嘅 Defender 喺沙丘越野係點樣嘅。而家向緊亞曼嘅方向，應該喺附近幾個國家走嚟走去咁樣。終於體驗到當日我哋嘅評語真係冇錯。新嘅 Defender 咧，再唔係嗰種好勞工階層嘅工作型車嚟嘅啦，而係你真係可以舒舒服服咁揸好長嘅距離。所有嘅130都有 Air Suspension 係 standard 嚟㗎啦，好輕鬆、好舒服、好平穩。成架車冇乜好強嘅機械噪音，冇乜好多嘅機械震盪。你當一般嘅 SUV 咁揸都冇問題嘅。亦都係 Defender 轉咗呢個新底盤，希望做到嘅嘢。呢個 D7X 嘅底盤其實佢就係一個 monocoque 嚟嘅，咁就希望做翻多少少既輕啦，剛性又夠啦，亦都可以做到一定嘅舒適性。仲有就係而家用緊嘅呢一部咧，就係 P400，即係直六30cc turbo 引擎，有 mild hybrid 嘅，就咁加速，譬如佢唔會好猛嗰種嘅。如果你有越野嘅 mindset 嘅話，真係個油門唔應該咁敏感嘅，因為你要好微細咁控制個油門，做到少少唔同嘅力量輸出，等四驅嘅系統喺度做嘢而產生一啲足夠嘅 traction。好似而家咁，我行緊140公里時速嘅，你好難想象舊款可以行到呢個速度嘅。咁成架車唔係話浮下浮下嗰種嘅，狀態亦都唔會係好唔穩定嗰種嘅。雖然佢有氣膽啫，但係呢個氣膽唔係房車類嘅氣膽，即係佢係應付越野嘅氣膽，即係有一定嘅行程，必要時可以再升高好多去越野。咁所以佢嘅氣膽除咗俾舒適你，其實喺 anti-rolling 上邊，佢唔係主力做呢樣嘢嘅。你揸呢類車其實係要適應，佢係有 roll 嘅，你要識慢慢揸咯，早啲喺彎度收咯。咁你可以講呢啲係佢嘅缺點，但係調翻轉，正正因為佢係一架 off-roader， 咁所以呢啲係佢作為一部 off-roader， 你冇得妥協嘅地方。頭先我試係前菜嚟嘅啫，好細碟添，仲要。而家嚟到一個封閉嘅路段，將胎氣由35個 PSI 降到20個 PSI， 仲將個 terrain response 校翻做 sand。頭先係冇校過嘅，教導師話呢段係堅堅地嘅。一樣啦，喺沙地揸嘅時候，其實上唔到個波，寧願留後翻，都唔好夾硬再踩落去。因為你留後翻，仲可以用翻 momentum 去衝翻上去。It might need a bit of passion up that slope, guys. But as soon as you come over the top, back off. 嗱，頭先導師講啦，去到最頂嘅時候收油啊，差唔多係接近靜止嘅狀態嘅，跟住就可以滑落嚟嘅啦。咁滑落嚟嘅時候係咪唔俾 brake 嘅？其實都會俾嘅，因為而家好似 Defender 呢一種嘅 ABS 特別係你 set 咗嗰個 terrain response 之後咧，個 ABS 個反應係有少少唔同嘅。好玩，沙地真係好玩。似乎就係架車 stuck 咗喺度，進退兩難，咁就要用拖車帶拖一拖佢出嚟。Remember to turn down the slope. Remember to turn down the slope. Turn down the slope. Turn down the slope. Turn down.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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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put some left-hand lock on. That's left-hand lock. And then I'd ask you to select reverse and slowly just see if you can come out. Otherwise, we'll come and get you. Left, left, left. Keep your foot in. Keep your foot in. Lots of passion. Lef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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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ft. And off the throttle, please. And come on down. Come down to us. Fantastic. Thank you very much. Slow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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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lower. Correct the steering. That's it. Keep it coming like that.
Keep it coming. Keep it coming. Straighten your steering wheel. Straighten your steering wheel. Don't worry about that. Keep driving forward. Driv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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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rward. Left hand down. Left hand down. Left hand. That's right. Now accelerate hard. Really hard. Accelerate, go on! Keep it in, keep accelerating, go on! And stop! Yeah. Keep it going, go on! What? Come on. Yes!當然講到呢一部 Defender 130，佢個第三排係最關鍵㗎啦。咁唔係做乜買130呢？其實世界上真係8座位巨型嘅，淨係計 SUV 類啦，就真係唔係好多嘅。我而家就坐喺最後排，而中排呢個位呢係較到最後㗎，腳係可以伸入去前邊中排座嘅座椅底嘅。其實呢，呢個空間唔錯嘅。咁啊，大髀當然唔會話完全掂到個坐墊啦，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係缺點嚟嘅，就係佢呢個係輪拱位嚟嘅，將你嘅腳掌係逼埋喺中間嘅。咁所以其實呢嚿嘢都幾頂嘅。如果係坐2個人咁樣斜坐係 OK 嘅，但係如果坐3個人就真係呢兩邊左右兩邊嘅位啊，真係有啲隻腳咧硬係好似小姐咁樣。第三排咧都有個玻璃頂嘅，咁等你冇咁壓迫啦。咁呢塊玻璃其實都唔細嘅，不過而家外邊裝咗嘢，所以比較好似有啲幽閉，特別係嗰邊第三排都有冷氣啦，呢個好關鍵啦嚇。一樣有 Type C 嘅充電啦，呢個頭部空間係比想象中係好好多。感覺如果你話同 Discovery 5比，我覺得差唔多。咁但係個左右就明顯呢一架係闊落啲嘅。咁而家唔算行得啲好爛嘅路啦，但係就咁坐，so far 係 OK 嘅喎，感覺係唔會跳下震下嗰種感覺嘅喎。呢個叫做劇院凳啊，佢哋叫，即係升高咗少少嘅。我終於感受到佢嘅優點啦，即係當你咁樣望去前邊嘅時候，你係望到前方嘅，咁冇咁容易嘔啊嘛。咁中排褪到最後係咩光景咧？呢個空間就係咁咯，大到坐中間同坐後排嘅感覺，唔係相差好遠。咁當然中排會舒服啲啦，起碼隻腳。無論如何，嗱而家大髀係掂晒坐墊嘅，咁亦都可以攝一半入去前座椅底嘅。尋日就喺杜拜啊、阿布達比附近就兜咗個大圈，大概400幾公里啦。大部分都係 on road 同沙漠，就冇中間㗎啦。轉咗新嘅底盤、新嘅 Defender 之後呢，其實佢嘅越野能力我哋冇機會試得到嘅喺香港。咁今次喺沙地試到呢，我都係覺得佢係堅嘅。你可能會話而家嘅越野車好似 Land Rover、Range Rover 呢啲有咁多嘅電子系統，有咁聰明嘅4驅，其實點會做唔到啊？其實真係會做唔到嘅，因為車能夠做到嘅嘢真係有佢嘅極限。而好似呢一部 Defender 130係佢有好多個系統幫你，係幫你輕鬆啲咁去處理一啲越野嘅路段嘅。咁但係唔代表你拍個手指，啪一聲就可以搞得掂嘅。今次正因為我唔係經常越野，亦都唔係沙地專家，咁我都試過塞咗喺沙嘅。成個過程車係幫到你好多嘢，但你都要做啱啲嘢先得。你敢唔敢向住個沙丘盡油咁衝上去？大架車係一路都唔直嘅喎，個狀況。你敢唔敢喺個斜坡上邊架車係斜晒嘅時候，你仲盡油，仲要係俾一個唔正常嘅軚盤方向，等個車胎係攞翻啲 grip。到需要放棄嘅時候，你敢唔敢縮油呢？甚至留翻後呢？呢啲所有都係人嘅元素多過車嘅元素嘅。你可能會話：喂，咁都唔關我事，我喺香港買車買越野做咩啫？係㗎，係唔關你事㗎。等於好多人都話買乜嘢拉里林寶啊，呢幾百匹嘅車你點揸到？我又唔係咁睇喎。
當你有能力欣賞一啲好嘢嘅時候，無論佢係速度方面係好嘢，定係越野方面係好嘢，你係一種心滿意足，甚至乎你能夠體驗到佢做呢方面嘅功能，做呢方面嘅工藝所得出嚟嘅結果，一個硬淨嘅車架，一個可靠嘅四驅。你知道做呢啲嘢佢好叻，等於你買隻錶，你都唔使睇萬年曆㗎，你都唔使買 Cedrilla 係前1萬米㗎，但係你欣賞佢嗰個做工，欣賞佢呢一種嘅諗法同做出嚟嘅成果。當然呢部車唔係無聊㗎，因為佢有8座位，其實有個實用性喺度，而有強嘅越野能力，亦都確實喺好多地方係有需要。的而且確，車唔係淨係得速度嘅，其實呢一類好似 Defender 130嘅。體驗到嘅係一種越野同埋克服自己嘅害怕感，呢樣好得意，好有趣。今次就其實試車咧就唔係真係好全面嘅試車嚟，但係玩到沙漠啊，真係人生又要寫一篇日記啦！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我哋嘅 Facebook、IG， 當然comment、like and share 啦，多謝晒大家。